大家聽個音都知道乜嘢料啦。咁今次台詞都有好大嘅改編啦，咁就側重咗2點嘅，其中一種咧就係在於如何帶出一個戲曲嗰種氣味。咁我哋戲曲講嘢咧就唔係就咁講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咁樣，咁我哋會有啲例如係鑼鼓八咁樣，咁中間會有啲即係語氣嘅強調啊，有啲押韻嘅要求啊等等咁樣，就令到成件事更加粵劇化。例如中間係有一段有一個角色鄭開滿對住林家鎮嘅講，佢就話：我低，我把你班書院仔，你班屎波仔，今日你胡作非為，他日會倉皇無計之類咁樣，咁就配合埋鑼鼓，就令到成件事非常之粵劇。而且創新方面咧，我哋都為咗能夠capture 到後生仔嘅一啲興趣啦，我哋都用到近期嘅一啲 meme 啊，甚至係去到一啲廣告用語啊，甚至係一啲粗口諧音啊咁樣，即係中間有首曲咧嘅曲詞咧係其中有一句咧就話叫個英國人去 sit down and have a bottle of water。咁呢個係近期好流行嘅一個 meme 啦，就笑啲英國人嗰個英國嘅 accent。We're not just bottle of water. That's what we're not. 仲要有一句就係 delay no more。係啦，咁大家聽個音都知道乜嘢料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楊建廷，係今次頂頭鎚呢個創作嘅音樂總監、作曲以及粵劇改編。